咁我哋鋪頭咧成立係2023年嘅4月嘅，而家目前面臨嘅一個情況就係我哋嘅旅客嘅消費傾向亦都係偏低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另外一個比較嚴重問題就係租金啦，因為租金嘅負擔對我哋嚟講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我哋未來會有更多新嘅產品去帶俾我哋嘅客人嘅，咁我哋會係一個零售方面啊，我哋喺唔同嘅手信都有一個更加新嘅創新嘅。我哋最想打嘅就係我哋中國內地市場人口多啦，咁第二就係我哋嘅市場夠大，咁其實我哋發展起落嚟咧就會非常之有一個成長性咯。